陈浩日前以潮爆碌出席新剧拜神仪式嗰阵，被问到欧阳震华 Bobby 将不获无线续约，虽然最新消息话高层将会出手同佢重新订造新嘅合作计划，不过 Moses 都话真系觉得好惊讶，点解会发生啲咁嘅事噶？其实 Bobby 都系我哋以前嗰啲叫大哥嚟嘅。Bobby TVB 真系一个，我觉得系一个忠臣，咁耐以嚟我都嘛，好耐啦，系咪先？我啊嘛，系啊，以前以嚟我都系睇佢长大嘅，讲真就系。但如果佢唔不获续约嘅话，我系会觉得可惜嘅。而 Moses 自己佢就话同无线啱啱续咗约啦，至于老婆 Amy 几时先会再复工，同你一齐夫妻档拍剧啊？我都话啦。其實 Amy 是一個很出色的演員嚟嘅，咁我作為丈夫同作為佢的粉絲，我都會支持佢去拍戲咯。想出嚟拍戲嗰陣時又話有咗，點算？咁咪幾時咯？咁咪幾時？一時咯。之前偷準佢想真係有係啊！我覺得係開心事。我哋幾個活動之後就有咗啦。哇！多謝你啊！